Stay in these warm corners of the night where every slow second feels right. Let the outside fade out of sight. Just you in my arms, soft and quiet. Stay in these warm corners of the night. 大家好，我係蘇怡啊，今日帶各位嚟睇我哋呢個咧中山嘅呢個地標啊，我哋呢個108天宇啊，咁咧我哋108咧推出呢個咧3棟嘅呢個公寓啊，咁而家雖然身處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呢個咧小區嘅正門口，睇下呢個水簾洞幾正，遇着水為財啊！嗱，咁咧我哋而家咧加推呢個3棟嘅話咧，我哋首付只需要5萬蚊，預供1400蚊就可以即刻上車啦。咁跟住其實上去睇睇啦。咁我哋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都見到啦，其實我哋如果由香港翻我哋呢個108摩天大平層嘅話，咁都有4個一個渠道翻去香港嘅，一個直通巴士啦，包括我哋自己揸車，甚至乎高鐵，又或者搭船都可以翻我哋香港啦。咁呢邊嘅話，其實都會見到我哋一啲咧喺 Coco City 啦，包括我哋嘅富海城，甚至乎星辰廣場、盛景上風都係直通巴士翻香港嘅。咁如果自己揸車嘅話，咁其實經我哋108搭翻我哋呢個長江路，再轉我哋博愛路去我哋呢個咧深中通道都係翻我哋深圳嘅呢個位置啦。咁另外路線嘅話咧，我哋108行長江路去坦洲快線，就會翻港珠澳嘅口岸噶啦。咁另外嘅話，如果我哋係搭我哋呢一個輕軌嘅話咧，咁我哋由中山站去到我哋香港九龍城嘅話，只需要個半鐘嘅時間啦。咁如果係我哋搭船嘅話咧，喺中山港碼頭出發，翻到我哋香港中港城碼頭嘅話，都只需要1個鐘嘅時間啦。咁我哋接住過嚟，跟住其實睇睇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首先上嚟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508尺嘅呢個咧3房1衛呢個單位啦。咁我哋嘅總價都係毛坯價係37萬起嘅。咁咧其實我哋都係建議客戶買毛坯，因為咧可以自己按照自己一個裝修風格去設計嘅。咁而且 loft 咧都係買一層上一層，等於有別墅咁樣嘅 feel。咁而家我哋呢一套咧，我哋嘅呢個首付只需要5萬蚊，月供都係1400蚊左右就可以即刻擁有呢一套咧咁靚嘅單位。咁而且我哋呢個108天宇咧都係我哋地鐵上蓋嘅物業啊。咁講緊咧明年嘅話咧，地鐵起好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咧200米落樓就可以有地鐵翻香港，甚至乎去其他地方去玩噶啦。咁講翻呢個單位先啦。咁首先佢就分幾個部位嘅。嗱，咁首先入門口嘅話，呢邊就係一個咧工位啦。咁呢個工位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係啦，咁咧工位出翻嚟嘅話咧，咁大家就會見到我哋呢個 sofa 呢個位置啦。咁呢個 sofa 其實都可以同時間坐到4到5個人都完全冇問題嘅。嗱，咁我哋煮完飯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呢個餐台啦，咁都可以咧坐到4個人都冇問題嘅。嗱，咁過翻嚟嘅話就見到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廚房位置下邊都有啲收納嘅空間，有我哋嘅洗衣機啦，包括有我哋呢一個雪櫃嘅。咁呢個櫃都有我哋一啲咧收納嘅空間啦。嗱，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飄窗位，呢個飄窗位好正，因為可以好直接望到我哋咧新加坡式嘅一個咧園林風景，而且完全冇遮擋㗎，視野非常之好，而且採光好正。即係而家下午都係3、4點嘅時候，但係佢嘅採光都好正，亦都冇點開燈。嗱，咁再過嚟嘅話，同大家介紹翻我哋第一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咧，佢就係咧做到係單邊落床嘅。咁其實呢個位置係放咗張1.5米嘅床。咁同樣你都係望到我哋好靚嘅一個園林小區。咁而且採光係好充足嘅。我哋一瞓醒覺咧就可以望到好靚嘅一個咧園林小區呢個位置噶啦。咁過翻嚟嘅話咧，喺我哋準備要上去2樓嘅位置，其實呢度下邊仲有一個空間位。咁呢個其實係可以俾我哋用嚟收納一啲我哋自己嘅一啲物品啦，甚至乎話其實呢個位置，我覺得可以整一個咧細細嘅衣帽間都 OK 嚇，比較的式啲咁樣咯。但呢個位置其實我哋可以盡量設計一下佢係啦。嗱，咁正常嚟講，我哋37萬嘅呢個總價嚟講，其實我哋係買一層上一層，咁等於其實我哋都係講緊10幾萬一層，咁其實真係好抵。即係喺香港37萬其實係買唔到一個咩單位，甚至乎我租屋嘅話都可能係要萬幾蚊先做到一個劏房咁樣。但係我哋30幾萬嘅預算翻嚟中山就可以買到一個咧2層嘅呢個 loft， 而且仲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嗱，呢度仲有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其實我哋係可以將佢設計一個多功能室，又或者係書房，甚至乎係我哋其他嘅一啲功能房都 OK 啦。咁轉過去嗰邊嘅話，都有間我哋嘅房間。咁呢間房咧都可以正常將佢設計翻一個我哋正常嘅房間去使用翻佢嘅。
咁呢一套咧就係我哋呢個咧508尺嘅總價37萬嘅毛坯嘅呢個單位啦。咁我哋接住落嚟睇我哋另一個示範單位。咁同各位介紹個單位啦，咁我哋嘅總尺數係672尺嘅。咁呢個咧有3個房間，有2個廁所。咁我哋樓下一個工位啦，樓上嘅話一個咧套房嘅廁所。咁所以咧唔使擔心話夜晚去廁所要行落嚟樓下啦。咁而家呢一套咧單位，我哋嘅單價係講緊7字頭就可以擁有啦。咁而且咧，我哋呢一個總尺數都係672尺嘅。嗱，咁同各位分享下啦，我哋而家呢個咧長度嘅話都係有7.3米咁長嘅，即係由我哋呢個飯廳去到我哋呢一個餐廳嘅位置都係7.3米咁樣嘅。咁而且我哋層高嘅話咧係4.5米層高嘅。咁講緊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其實係分4個部位。咁第一個部位就係我哋呢個喺客廳嘅呢個靈動位置啦。咁第二就係我哋呢個飯廳啦。咁我哋飯廳都係連同我哋廚房嘅位置。咁我哋目測，如果我哋平時有聚會嘅話，其實坐多8個人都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喺呢個600幾尺嚟講，其實呢個位置真係唔錯。嗱，咁呢邊有一個細嘅房間。咁呢個房間如果係大家中意直播嘅話呢，咁我哋可以將呢個位置去設計一個咧直播室，又或者係我哋一個多功能室，甚至乎我哋其他嘅一啲房間都 OK 嘅。咁過嚟呢邊嘅話咧，其實大家就會見到我哋呢邊仲有一個陽台啦。咁呢個生活陽台其實好少我哋一啲咧複式單位係會有嘅。嗱，咁呢度咧就有個陽台啦。咁其實我哋好少一啲複式嘅公寓咧，佢係會有一個咁大嘅呢個陽台嘅。咁但係我哋天宇108嘅話都係俾大家。咁而且呢個位置都係直接望翻我哋泳池嘅方向嘅。其實呢個景觀真係好正，即係今日有少少陰陰天啦。如果係有太陽嘅情況，其實佢成個採光係非常之靚嘅。嗱，今日翻嚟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呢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咁其實佢嘅位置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嚇。咁我哋跟住其實上我哋2樓睇睇啦。咁其實咧好多一啲公寓嘅話咧，佢嘅樓梯上去都比較斜。咁但係我哋天宇108嘅話，佢嘅樓梯都係做得比較闊、比較大，所以我哋上樓梯嘅時候唔會有呢個即係覺得斜嘅感覺啦。嗱，咁首先入嚟睇下我哋呢一個房間先。咁呢個房間其實我哋可以將佢設計一個兒童房啦，甚至乎話係正常嘅房間，其實放一張1.2米嘅床都完全係足夠晒啦。咁而且一個咧落地玻璃。係可以直接望翻我哋呢個1樓嘅位置，就等同於我住咗別墅，可以望翻我哋自己下邊嘅呢一個客廳嘅位置，所以佢嘅視野好正。咁我哋呢個單價都講緊7字頭，咁其實大家如果睇啱嘅話咧，即刻 call Zoe，咁 Zoe 會帶各位去逐層去選大家心儀嘅呢個樓層啦。咁過翻嚟嘅話咧，就見到我哋呢一個套房啦。咁呢個套房咧，我哋係有個廁所嘅，係啦。咁而且呢個位置係可以放到張1.5米，而且3邊落床嘅位置。咁所以嚟講，其實我哋呢一個2樓嘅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其實一啲都唔細嘅。嗱，過嚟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呢一個套間嘅廁所啦。咁套間嘅廁所其實都係比較大，即係喺2樓嚟講，其實都算係大，而且做到乾濕分離嘅嚇。所以佢個空間係大嘅，所以大家唔使驚話，其實我買咗呢個672尺，佢嘅空間感實其實一啲都唔細嚇。咁以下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咧672尺嘅呢個咧3房嘅複式 loft 單位啦。咁咧，我哋啱啱去咗2個單位啦。咁咧，一個咧就係我哋508尺嘅咧3個房間1個廁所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672尺嘅咧3個房間2個廁所嘅。咁當然睇下大家點樣去選擇啦。咁我哋嘅毛坯價格都係講緊37萬起，而且咧我哋首付只需要5萬蚊，月供1400蚊就可以即刻擁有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精裝交付嘅話咧，咁總價都係講緊42萬起步就有交易啦。而且呢個位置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啊。咁未來嘅發展空間潮都比較大㗎。咁講緊咧落街嘅話咧，我哋就有自己一個濱江公園啦。咁係大家係自住退休養老嘅話咧，其實買呢個單位真係好啱啦。而且中山真係冇咩公寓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啊。咁如果大家睇啱呢個咧108嘅天宇嘅話，可以即刻 call Zoe，咁 Zoe會帶各位咧去實地去考察㗎，而且都係專車接送㗎。咁會幫大家選擇大家心儀嘅呢個樓層啦。好啦，我哋今期視頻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